大家好，今日準備同大家分享一個椰菜果啊，用臘味嚟炒啊。琴日呢去唐人街買咗2個椰菜果，唔知大家識唔識呢？可能都有好多朋友食過㗎啦。椰菜果嗰啲梗啊，啲梗啊，拉葉啊，都係咁樣生長，一條一條咁生上嚟。呢度係根部咯，批皮嗰時呢要小心啊，真係，因為佢呢生得好實嘅啦，嗰啲肉啊。呢隻椰菜果好清甜嘅啫，唔知你哋有冇食過？係咁生到好長嘅喎，有咁長嗰啲葉，有時因為佢啲梗都好長㗎。買嗰時呢，都已經係切細嗰啲葉㗎啦。今日呢就食一個先啦，因為撈埋啲臘味啊、臘肉、臘腸啊，同埋少少紅蘿蔔咁樣炒。呢個未食嘅，啱先我批咗一個，好實。批咗之後就係咁樣嘅咯。呢度好少有得賣，唔知你哋有冇買嚟食過？因為我都好耐冇食。唐人飯好少見話有呢隻菜果賣，有時呢又賣到好老身咁啊，又唔想買嚟食。但呢個都唔係咁嫩咯，都老咯開始。準備臘肉、臘腸攞嚟炒臘味，切片咯，臘腸、臘肉都係咯。可能有啲地方嘅嗌法又唔同㗎，呢個椰菜果。我哋廣東人呢，一般都係嗌椰菜果。臘肉啦，唔要塊皮啦，塊皮好韌，炒熟都好難食嘅，韌焦焦。個塊皮呢攞嚟煲菜湯啊、菜乾湯啊都好。我切開佢攞嚟煲湯。有啲人要切絲嘅，有啲菜果啊、紅蘿蔔啊咁，鍾意切絲又得，切片又得，切片啦。都唔係咁嫩啊，呢個菜果。切好咧，整2粒蒜攞嚟起鑊。OK， 種好晒佢，跟住就炒。抹一個鑊啲水，跟住就炒啦。先爆香啲薑蒜先啦，
使放咁多油咯，因為臘腸同臘肉應該都好多油出嚟嘅，爆香佢先，所以陣間先爆下，跟住放埋啲臘味落去啦，爆得差唔多，跟住篤翻起佢。一起啲臘味啊，陣間先用，跟住放啲紅蘿蔔先啦，放埋落去啦，椰菜果，加少少水啊，煮下佢。可以加翻啲鹽啊，少少好，少少糖啊，少少都得嘅。依家倒翻啲臘味落去，真係多油。再焗多一陣，好啦，放翻幾條葱，再加少少蠔油，OK， 一個臘味椰菜果，炒好啦！臘味椰菜果，想食嗎？我見到想食咯，等我好耐冇食椰菜果啦，試一嚿先。好甜口，不過我嗰個椰菜果有啲老，但係仲係好好食，停唔到口添，點算啊？揀椰菜果嗰時咧，最好揀啲咧個皮綠啲嘅。咁樣就嫩啲啦，唔錯，試下炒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. Bye bye.